好，大家好，又係我阿 King。咁咧，琴日我就發咗一啲其實唔係關於客戶嘅，係關於一啲商戶啊。咁我今日都點名道姓啦，咁我都直接講啊，我直接講。咁啊，首先回覆咗一下啲朋友俾我嘅信息啦，咁喺裡面我睇到好多關於一啲嘢。咁啊，雖然我同你唔係好熟。大家都係半同行，但係有時睇到有啲嘢係過分嘅，咁啊自己做嘢做好自己就得啦。網上嗰啲咩真禽異獸就唔好太過介意，客人有啲咩想法都好，客人會自己去諗。咁首先多謝呢個朋友啦，咁佢講得都非常啱，我一直都係咁做。咁但係呢一年呢，即係有時有啲人。你唔出嚟去明證咧，即係聲明咧，咁啊變咗好似佢講啊係咁，咁啊我一直以嚟其實好多即係我哋香港店長啊話俾我哋聽，咁都好多呢啲問題，咁啊其實我一直都係知道嘅，我又唔出聲咁但係有時涉及一啲品牌商戶嘅。太麻煩啦，咁我知道嘅，我可以從法律途徑去做，咁呢一個但係我都想話，即係自己想表達翻嗰個問題出嚟啦。咁變咗有時啲嘢忍得到耐，你試下一年裡面咁樣都唔係咩，都唔係一件好事啊！咁第二啲朋友啊，都係有啲都係好好嘅客戶啦，都叫我唔使理啊，咩叫我做好啲自己啊！加油兄弟喺呢度都集一次過多謝大家嘅。咁咧我亦都係咁樣講啦，佢只要回覆一次我就回覆一次咁你咪試下嚟，大家你咪喺度講咯。咁咧我今朝咧又係見到有兩個好奇怪嘅嘢咁喺度又係同大家講，又係啲客發俾我嘅唔係我自己走去睇，我冇咁得閒我走去自己睇。咁咩擘大對眼睇清楚，咩個熱心嘅客戶提供千祈要提清楚大家要講嘅嘢。咁我唔知道呢啲咁樣嘅咩裝咩電子後視鏡話會破保。咁想問下啦，咁你自己又喺度賣緊，你裝唔會破，人哋裝會破係咪啊？咁同埋你講話係比亞迪代理提供呢個信息嘅。我想問下係邊個人啊？有冇咪冇紙啊？即係有冇通知話裝電子後視鏡咁樣會破保啊？咁真係有時真係呢啲嘢嗰啲新牌仔嘅，真係新牌仔真係新牌仔。咁另外咧，仲有一個朋友咧提供俾我，仲得意我冇去睇，人一早發嚟。咁話我咩金牌客服。盡訴心中情呢位車主瞓唔着覺想幫呢度車主我喺度同大家講，包括琴日回覆我嘅裡面當中我哋裝車冇試過，即係冇試過導致客戶部車有問題，我哋冇賠償，全部個客話賠幾多就賠幾多。我話俾你聽，就算點樣個安裝師傅點樣專業都好，有時都係會整爛嘢，一定嘅。我唔怕喺度承認俾大家，但係當叫我哋賠償嘅時候呢，我好老實咁講，我係企出嚟，絕對唔會縮嘅，係嘛？亦都冇咁嘅必要。有時有啲客都話我咩嘢嘅，我其實同人哋講親都係話，你直接講架車幾多錢，我直接同你買咗佢。呢啲唔係覺得咩，但係其實做人一個要擔當。咁佢又話個客啦，咁話個客咩呢？以為我話佢啦。咁如果真係呢件事係真嘅話，我喺度講啦，就唔係講佢嘅，真係唔係講佢，係嘛？講佢又做咩？講你有咩用呢？你係我啲客，你幫襯我，即係好老實咁講，你有問題你肯定揾我，你揾佢做咩？佢係你大佬佢幫到你咩？係嘛？你揾佢有咩用？你揾我啫嘛，做生意好基本嘅嘢。我導致你部車有咩問題，你揾我幫你解決。賠錢唔係就賠禮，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咪？
你揾佢，佢話佢而家就喺度講咩咩？你直情截我啲公司啲圖，截我啲相擺上去嚇，咁我都唔介意我截你啦，係咪先啊？咁冇所謂嘅喎，係咪先啊？你想揾我做對標係嘛？我亦都唔介意，你都講咗我成年啦，係嘛？咁啊，繼續啦，咩啊好啊，阿 King 老闆會有問題，佢會幫你噶啦，投訴熱線會幫你啊，定係你想我陪你傾偈啊？咩係愛啊蝦你啊？我盡量會幫你揾人陪你傾偈，唔使你揾人陪哦。有問題唔使嘅，揾我得啦，係嘛？真實啊，即係好話唔好聽，你覺得我唔陪你，你可以去告我啊，係嘛？有消費者委員會可以告我嚇，你話我賴你皮唔聽你電話嗰啲啊，我哋從來由開鋪到依家冇做過一件咁嘅事嚇，有問題全部企出嚟，好似我啱啱學裝車 cam， 我啱啱18年去裝嘅時候嚇，我唔小心整裂咗人哋嘅玻璃，我成幅一樣賠，我一定要賠原廠嚇，我從來都冇話有錯我唔認嘅，係嘛？我亦都冇講到自己有幾本事嚇，將摩天大樓變做乜嘢，係嘛？其實我都即係有考慮過去唔會咁樣做，但係真係冇辦法，係嘛？你既然要咁樣做，要掉晒網嘅，咁咪掉晒網，大家都掉，喂，俾大家去睇下咯，係咪先？冇所謂嘅。咁啊，另外仲有一啲啦，咁即係都係啲朋友仔嘅，好多啲朋友仔 send 俾我嘅，係嘛？咁啊，我哋琴日出咗個 M5 Pro，拍 4K， 前 4K 30 FPS， 基本上而家就算2:90啊，釘釘拍旗艦機啊，前鏡頭都係4K 30 FPS， 係嘛？咁我哋個後鏡，我哋電子流媒體後鏡係1080，60 FPS 咧。琴日我都發過個 AI 去講話1080喺動態嗰個60 FPS 係比2K 嘅30好，係嘛？咁我都發過，我又冇話去同人哋去做競爭。你非要我發啲咩，你去發啲乜嘢嘅話咧，係咪先啊？我覺得咁樣唔係好通咯，係咪先啊？係嘛？即係你要發都唔緊要，好似正常去比較啊，講下嘢冇緊要，你唔好指名道姓去講人哋，係咪先啊？係嘛？即係好似我哋賣釘釘拍，我哋賣海康，唔通我指住話DJI 唔得 ，Index 唔得咩？係嘛？個個公司都有佢嘅優勢嘅，就唔係話你所講咁樣係嘛？去踩低人哋，抬高自己。你有幾高啫？咁人哋如果 Tesla 個老細走出嚟同你講，你識唔識整飛機啊？識唔識上火星啊？咁你點講啊？今日翻咗落香港開鋪正常嘅嚇，咁翻嚟就聽到啲咁嘅説話，後續都係咁噶啦，一路俾大家去即係睇下邊個。平時有你揾啲乜嘢人啊？我第日我都整啊！我都喺個 WhatsApp 度，喂阿明啊，我 friend 你發幾句信息過嚟，我回一回你，我截個圖我擺上網，冇用㗎咁樣，啱嘛？咁個個人都講我嘅，我啲朋友啊，你算啦，有去啦，啲細路仔啲小學雞喺度。即係揾嗰啲 P 牌仔唔識嘢喺度講下，我話唔係，有時你講一次兩次冇所謂，第三次就真係仲而家唔係第三次一路講係咪先好似你成日喺度話黃大仙喎，好係嘛？我係黃大仙啊，我喺黃大仙嗰度啊，咁點啊？咁你能夠點啊？你黃大仙得罪你咩？黃大仙冇得罪你嘅喎，係嘛？你自己好似人哋咁，你聽人哋講話，我哋話你，我都冇話你，係依家開始嘅，係嘛？咁亦都唔再講啦。你總之你回應啲乜嘢，我日日就喺度拍片同你回覆，係嘛？我就回覆啊，點解我啲咩問題啊？咩問題係嘛？即係呢啲事就俾大家去觀賞下咯，係嘛？去睇下。
咁啊後續都係咁樣講噶啦，我又唔會話細個咁樣打交一陣間去報警乜乜，咁你咪睇住嚟咯，係咪先？啱唔啱啊？我哋而家做正行生意，講正行嘅嘢，我哋又唔會超出過火，但係你去咁樣去做啲咁嘅嘢，我都唔怕，我都係咁樣做咯，係咪先啊？我當我啱啱初出茅廬，係咪？係咪先啊？咁呢條片呢就10分鐘啊，咁啊今日到此為止啦。咁啊喺度多謝大家支持我嘅人啊，亦都整多啲花生啊西瓜俾大家去睇下，係咪先啊？真係太過分啦！一年裡面好多人講我喺內地成日都打嚟，老細唔係喎，嗰度又喺度講你乜嘢喎，一次半次咯，係咪先啊？喂，聽得多都煩啦，大佬，係咪先啊？真係煩㗎，係咪先啊？係嘛？你話你有貨，你話你我哋有幾多貨到咗？你有啲咩貨啊？我想問下，係嘛？你咪幾部機，10部8部好未啊？100部好未啊？係嘛？有咩貨啊？係嘛？人哋嚟到你先訂咯，有啲咩貨？人哋揾你換嘢等一陣咯，係嘛？好，唔講咁多啦。嗱，你睇到我呢條片嘅話，唔理你點樣嘅心情都好，你自己大家檢討下，係嘛？你唔好去走去將成日喺度無中生有啊，喺度成日詆毀我，詆毀我公司，詆毀我啲人。我啲人就算有做錯，對啲客有啲咩嘢都好，我哋絕對擺出一個90度彎腰同你對唔住，同你認錯去賠償。冇你所講嘅，我哋要點解個人哋要揾你啊？我想問下，點解要揾你唔揾我哋？唔通我哋拿把刀出去？係咪啊？係咪啊？有強姦冇焗到，係咪？有殺冇賠，就咁先咁睇下聽日再繼續有啲咩進展，咁一路嚟㗎啦。反正我都得閒，係咪先啊？啱嘛？好，咁多謝琴日喺我哋嘅留言度啦，咁都有好多朋友仔，真係好多我唔知道係乜嘢，都一路喺度增加緊一路增加緊啲朋友仔喺度回覆即係支持喺度即係衷心咁好多謝大家。咁我真係呢8年裡面冇真係多謝你哋冇交錯朋友，冇為大家服務而覺得自己有任何悔意，多謝你，拜拜。